聖心學校喺呢度，咁屋苑位置咧就喺呢度。咁呢度下邊咧就有停車場嘅。咁呢度除咗聖心咧，就仲有培正中學啦，咁鮑思高學校啦、鏡平小學啦、河江學校都喺呢附近嘅咋。咁如果小朋友喺呢附近返學咧，真係慳返好多時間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有嚟個單位睇睇。咁呢個戶型咧就係 E 單位1092尺嘅，咁就係三面單邊嘅單位啦。景觀咧就望山景永久景觀嘅。咁呢個戶型咧就3房2廁嘅單位，咁鏡頭都睇到啦，客飯廳分開，日字廳非常之好擺位嘅。咁轉過嚟睇下房間啦，咁呢一個房間係睇山景嘅。咁除咗雙人床啦、衣櫃啦、台之外咧，都仲有好多空間啦。咁轉過嚟睇下廚房，廚房 U 型廚房明窗嘅，咁就非常之好使用啦。咁廁所咧都係明設啦。咁轉過嚟睇下另外一間房，咁呢間房咧就係女仔房，咁就做咗衣櫃啦、雙人床啦，都係望山景嘅。再轉過嚟睇下主人房啦，你睇下咁多人行入嚟都冇問題㗎。咁大床 L 型嘅衣櫃同埋洗手間咧都係明窗嘅明設嘅。咁景觀咧都係望翻山景啦，綠油油一片永久景觀嘅。咁仲有其他戶型，有興趣快啲揾我約睇啊！